呢個小米嘅一人前電鍋啦。咁其實呢個係咧無意去買，唔係有計劃去買嘅。原本想買嗰個叫咩名咧？嗰個叫做咩壺啊？養生鍋係啦，想買個養生鍋，跟住見到呢個，咦呢個幾好喎！有時好似咧冬天咧晏晝食嘢嗰時咧，可以自己煮啦，因為我成日都唔睇火咧，成日都煮乾水咯。咁我覺得呢度自己有，咁我哋一齊開箱睇下裏邊有啲乜嘢，耶！好啦，望一望先，咁咧就基本上如無意外應該有3樣嘢嘅喺裡面嘅，咁呢個機幾多錢我都唔記得咗添，我剪片嗰時睇翻，咁咧就1.5 Lit 嘅，咁咧就有1000瓦，咁可以蒸煮多功能啦。跟住咧就安全防乾燒啊！呢個好重要嘅，呢個係我最大，我成日都開咗火唔記得咗，佢開咗火咧已經好多次燶嘢，好危險，好危險。咁咧同埋咧呢個係應該可以同個電話連埋用嘅。咁我不嬲都有開電飯煲啦，同埋高壓煲啦，咁所以咧所有嘢都喺裏邊嘅。咁打開嚟睇下先一齊。好啦。好緊張，今晚咧唔知食咩好，咁我就諗住試下呢個俾小朋友自己煮啊，因為咧電嘅，咁就冇火咁危險，等佢擺低咁佢就係自己睇到啦，說明書等等各樣嘢啦，拎開出嚟先，等一陣，呢個 size 同我想象中差唔多。就應該有下邊嗰座呢嚿嘢係個身啦，好等等先。咁身座好似咧煲水咁樣咧，一個水煲下邊嗰個接電嗰個插電嗰個，好啦。哇，好大個，比我想象中。1.5 Lit 好大，可以擺到2個麵咯，我覺得。好開心嘅，同個電飯煲一樣大，好似好 OK 喎，鹽咁深入液體中。好 OK 喎，今晚就開佢火，可以做個簡單嘅2人前打邊爐又得，跟住上面可以蒸啲餃子又得咁樣。今晚就要玩呢部嘢啦，哈哈！陣間開爐試下先，新嘅我嚟打邊爐。呢個水樽好冇飲啊？係咪好好啊？好 OK 係咪啊？Good。呢個我哋擺公仔麵，我哋今日煮公仔麵咁樣。跟住咧，我係蒸啲嗰啲小籠包咁樣，跟住擺上面擺啲菜咁樣，你哋自己煮俾你好冇？好冇 ？Yeah，OK，cool。好啦，爸爸就嚟翻嚟啦，完全唔知煮乜，所以咧諗住煮下烏冬啊，求其烚啲嘢。咁佢有3個 level 嘅，個 steam 蒸啦，跟住就 hot pot，跟住就 boil，最高係呢個位。咁我而家就先開爐。係啦，咁咧就我當佢係 hot pot 咁樣啦，我估係啦。點樣咧？20分鐘啊 ？Keep warm。點樣做？我估我可以加嘅應該。唔係喎 ，OK start 咗先啦 ，hot pot 咗佢先，等佢滾先。好啦，咁咧就啲水滾咗啦，咁頭先係關滾水嘅，咁我就好快脆，我都切唔切嘅，咁我就先擺啲小籠包上去先。哇，滾得好快，好似個水煲咁樣。好啦，咁而家妹妹就擺啲小籠包落去，係咪？好，唔該晒妹妹。咁我而家咧就等緊爸爸就翻到噶啦。咁啊睇下呢個，咁咧就呢個上面蒸緊小籠包啦。爸爸可能想要啲醋啊，妹，咁攞定啲醋俾佢。
咁下邊咧就咁樣嘣嘣嘣嘣嘣滾緊，我就求其擺啲菜啦、蘑菇啊、魚蛋啊、餃子各樣咁樣咯，咁樣就好快有得食。好啦，佢呢度咧開關掣咧可以 pause 可以 play， 即係如果你睇滾嘅時候可以停咗佢，咁樣或者咧可以閂細少少嘅，我都係啱啱先掌握到嘅啫。好啦，而家差唔多噶啦，而家等緊爸爸翻嚟。哇，醬卜卜好搞笑啊，好得意啊！好啦，可以食得啦。爸爸原來仲未放工啊，今日要遲啊，咁所以我哋先食啦。好熱嘅，係超級熱啊嚇，小心啊！好得意你我制服咁啊，你啲睡衣。我都係，爸爸都係，我哋全部我俾我嘅灰色感染到，好熱。咁咧真心講啦，我覺得呢個咧，如果我哋3個人咧係 OK 嘅，咁咧同埋快都係好快咯，一滾咗其實你可以熄火就可以食得噶啦，咁樣超方便。咁我哋以後晚餐都可以咁樣話，係咪好快手啊？好暖啊！唔係好暖係嘛？好正嗬！耶！好食飯。